Hello，你好，我係中原地產Nicole啊。陣間同大家睇下咧，就一個內複式嘅特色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實用面積係1115尺，4房一套。咁內置樓梯上天台，天台有1033尺㗎。咁啊，相當特別下嘅。好，我哋即刻去單位度望下，我哋即刻去參觀下。雙子大門入嚟咧，旁邊係內置樓梯，跟住就係飯廳位置。我哋再入去主人房間望下，呢個係主人套房，有個 walk-in 嘅 concept。咁呢個就主人浴室，設有乾濕分離嘅。再睇下第二間睡房，跟住我哋睇下下飯廳。呢個單位嘅樓底高度多達4米高嘅。而且都係相連單位嚟嘅，我哋行去另一邊嘅房間望下。而家呢間呢就係睡房，第3間睡房嚟嘅，第4間睡房，浴室、客廁，咁就係廁所有窗啦，浴缸設計嘅。我哋再睇下由客飯廳望出去嘅景觀。廚房呢就分兩邊，中西廚，另一邊嘅廚房。天台面積分兩邊嘅，總面積1033尺。天台亦都搭咗一個組合屋。呢個單位非常之罕有放盤嘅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哋Nicole預約睇樓啊！